十万，以至二十万、三十万、四十万都得噶。啊，呢个咧就系有冇话越掂越落系越好嘅咧？哦，冇问题，总之唔使掂地嘅。啊，两手攀足，固神腰，对于我哋嘅肾脏同埋腰肢咧系好有帮助。其实呢种咧系差唔多一种嘅弯腰嘅动作嚟嘅，好易做嘅。啊，咁你前肢第一式，佢就成八式。你所用嘅時間大約是十分鐘至十二分鐘，如果我哋持之以恆，每日都咁做嘅時候咧，對身體咧好有幫助。仲有啊，譬如你又針對肩背，或者針對嗰個膊頭，或者針對你身體啦某一部分嘅功能嘅訓練咧，你可以抽出某一式第三式做多做第二式多做，唔需要由第一式一路做到第八式嘅。啊！亦都唔需要順序嘅，你抽出任何一招啊，譬如你話啊，我嘅腰背啊要特別多訓練，你多做一式都得㗎，係啊！你唔需要話打到四分鐘，唔需要有呢個次序嘅，最緊要記住持之以恆，勤修日練。OK， 師傅，好，明白了，好，非常好，我而家開始練翻第一式先，好。第二節嘅日常八點半，星期三晚陣間係我哋家事日常嘅環節啦。嗱，雖然而家咧 K3 以上嘅小朋友咧陸陸續續都翻曬學啦，不過咧喺停課期間興起嘅網上教室啊，繼續發揮緊效用嘅噃。嗱，好似喺英國啦，劍橋大學都宣布網上教學咧會維持到2021年嘅夏季之前啦，暫時取消預售嘅課程。嗱，其實咧除咗學生之外，都好多人發現咧網上教學有好多嘅好處嘅喎，所以咧未來日子我諗網上教室咧會有好大嘅發展空間。同意你嘅講法，嗱，雖然而家嘅小學而家都有好大但係教室嘅話，佢會係出名嘅。都有唔少技巧喺裏面嘅。嗱，香港青年協會咧就睇上個市場嘅需求，幫助啲年輕人都去創業。嗱，佢哋啱啱咧就搞咗個網上教學嘅比賽，作為三個出色嘅長者咧，疫情底下其實都反映了很多青年人，尤其是導師，其實他們突然間都沒有工作，那他們收入突然間都會大幅減少，所以我們都想了其實有沒有東西可以支援他們呢。另一方面都看到其實疫情底下教學其實可以在網上進行，而家長、青年人甚至學生很短的時間已經掌握到怎樣去學習，所以就想著會不會可以舉辦一個網上教學大型的比賽，其實一方面可以支援青年人就業，另一方面又可以發揮到他的能力，擴大他們的平台，同時間也可以做到一些網上的教學。所以比賽反應如何呢？還有其實教學的類型主要是哪些類型？其實比賽反應比我預期中受歡迎，因為我們其實準備到真的出街其實個時間很短，但係個反應很快，大概有幾十個申請，其實個反應是比我預期中理想，所以都是出望內。其實入面的課程是十分之多元化的，多到可能是學術類型啲嘅就會有天文學啊、經濟學啊、歷史啊，但係興趣類型嘅就可能啲體育運動啦、音樂啦、速滑啊、敲擊樂啊，其實是很多元化的。所以其實喺咁多嘅內容佢入邊去揀咧，優勝者其實十分之唔容易，都相當有趣，好多元化喎。但係其實咧，參賽者佢喺即係參加嘅時候咧，會唔會話佢哋都要準備啲乜嘢咧？又或者嗱，調轉啦，你哋會唔會俾一啲嘅專業意見俾佢哋，等佢哋可以更好地裝備自己去參加呢個比賽咧？其實成個比賽過程雖然，但係咧佢哋都要準備好多嘢，包括佢哋咧開始報名嘅時候咧，佢哋已經要去上咗一條短片啦，去介紹自己。咁我哋都喺當中做一啲篩選，做一個初審啦。咁初審咧，佢哋好短嘅時間咧就要去試行自己嘅教學啦，同埋介紹自己嘅課程俾我哋認識。咁跟住喺入面咧篩選咗成分出嚟，我哋有啲嘅訓練啊，即係演示嘅技巧啊，點執衫啊，一啲嘅即係技術嘅層面嘅啲分鏡啊。因為真係聽到，再估低喎。
之後一條線啲攞上教學嘅工作，教學工作，後來就做咗教學啦。咁啊，呢一個嘅啱啱提到網絡教學大比賽裏邊咧，都係一個好嘅睇睇教學。これで決めるよ。やるね。スイッチいくよ。わかった。呢度係屋企拍㗎，係啊，我幾乎落我哋屋企。呢個聽完我都諗唔到啦。其實我想問下 Jason， 你有教學啦，而家有教學設計嗰個課程，嗰個花嗰個心思咧，係咪比更加多緊要？同埋有啲咩唔同我哋知道？因為咧網上教學咧，主要喺屋企啦，咁咧地方空間係好有限啦，咁所以教嘅嘢咧，主要都係一啲基礎計個過程裏邊咧，其實都會有好多小遊戲啊，或者係一啲可能小比賽嘅形式咧，令到佢哋希望可以增加多啲動力去玩咯。你會唔會覺得難咗咧？即係譬如話，如果你真係教學生，你真係我哋成日嗰個方法，你可以捉住隻手教佢，或者你真係可以指導佢嘅動作，但係真係網上清楚佢嘅動作啱唔啱啦？咁啊，亦都唔可以即時提醒佢啦。咁所以始終係同實體咧，同佢面對面嘅時候爭啲啦。都係好經驗嚟㗎呢個，絕對。但係其實即係你頭先都話咧，有一啲嘅真係實際嘅技術上嘅問題咧，咁可能係未必係你自己即係教開需要面對㗎嘛。咁係咪喺呢個即係比賽入邊咧，可能即係主辦嘅團體都會俾啲專家專業意見你去幫你解決咧？係咁，因為我本身我自己拍啦，譬如如果真係直播咁嘅形式咧，其實我之前都係用電腦嗰個 cam 去影住，或者用電話前面個鏡頭，咁其實那個解像度係好低嘅，咁就係佢哋安排咗個 training 啦。咁其實我啊發現原來係真係要 set 腳架，用個電話最清嗰個鏡頭影住自己，咁佢哋先睇得清楚喎。咁同埋佢哋都有提醒過啊，可能我踢嘅時候咧就唔一定睇佢個樣嘅，可能係 focus 喺只腳啦，咁睇清楚佢個動作點樣去做咯。哦，即係個隔學嗰個人都要影得啱。係啦，咁因為譬如佢一開始我可能同佢 say hello 嘅時候望住個樣啦，咁因為我哋踢嘅時候係不斷去喐噶嘛，咁成日會去移動唔同嘅位置，咁同時咧要去做嗰個動作時咧，都要喐個鏡頭，針對性影住可能只腳嘅位置，咁就唔使自己。參加呢個網上教學大人比賽嘅時候啊，評判啊、導師啊，有冇俾咗一啲建議你，就去改善，即係或者令到嗰個網上教學過程更加好咧？其實啊，咁其實主要都係要多啲互動啦。咁其實我自己過程都會有可能叫佢哋啊，如果你哋明白嘅，咁啊俾個 like 啦，可能俾個 share 啦，咁類似呢啲啊，咁亦都會即係有提醒，就係啊要喐嗰個鏡頭咯，咁就要睇得清楚佢哋嘅動作，先至啲器材去做得更好啊，幫助。啊！我有腳架，有電話，咁同埋主要係咁樣咯。係啊，咁我哋又同阿 Bill 傾下啦。Bill， 咁其實你嗰個參賽咧，就係用呢個人體彩繪嘅呢一個課程咧，就勇奪咗亞軍啦。咁其實咧都相當精彩，不如我哋一齊睇下個片段先好嘛？今次帶俾大家嘅設計超級受到男孩子嘅歡迎，冇錯，就係燃燒能量。首先，我哋用平素畫出火嘅形狀，只要掌握好角度同埋顏色，畫呢一個火焰唔需要30秒就可以完成啦。當然，背後都需要練習過好多次先可以有呢一個速度。喺拍攝呢個影片之前，我都練習咗好幾次嚟噶。編輯嘅時候遇到任何問題，歡迎喺下面留言。
之後，我哋用一個圓頭嘅掃去畫足球嘅底色。記得畫圓形嘅圖案就要用圓形嘅掃啦。畫依一個圓形嘅時候咧，質地比較偏乾少少會比較好。如果白色嘅圖案太濕，咁就需要等佢乾啲啦。之後就用一支細啲嘅平掃去畫黑色嘅線條。藍姨姨十分之推介用平掃去畫線條。之後藍姨姨會用同一支掃去填滿空白嘅位置。你亦都可以用其他掃去處理呢一個步驟嘅。喺呢個步驟最需要留意嘅地方就係顏料一定係要偏乾嘅。如果唔係，黑色同白色撈埋一齊就會變到灰色啦。完成咗填色之後，就將每一個圖形用直線去連起嚟，再加上適當嘅高光同埋點綴下背景，就完成噶啦。我話阿 Bill 好精彩喎，但係點解你會揀即係做教人體彩繪？其實都幾難滿下喎。因為咧，我覺得人體彩繪咧，好似係一個可以行走嘅藝術品啊。你平時畫畫咧，幅畫只可以掛喺牆度，已經做唔到其他嘢。但係如果畫喺個人度，佢可以係去參加一啲嘅舞會啊，或者係 annual dinner 都會特別好多咯。即係 sharp 啲啦，會。因為我見到嗰個片咧，其實真係非常之專業㗎，即係你另外配過條 VO 啦，條 voice over 啦，跟住另外有音樂墊底啦，即係好有 YouTuber 嗰只風格啦。咁喺呢一個製作或者係教學嗰陣時咧，網上教學啊，會唔會遇到啲咩困難？我本身是在浸會大學度主修電影和媒體，所以剪接方面是 OK 的，我覺得 OK 啦。但是我那時不是太用心在打燈上面，因為我太專注去剪片，那就現在拍攝的時候很多時候就會打燈打得不好或者不清晰，因為很高濕那些東西畫得很細緻。我們有打燈先的，因為其實都顧慮很多東西，譬如說你看到個如果得打得不好，真的可能個圖案或者你教的時候的動作不對的時候，都影響到學生的學習，這個是很細緻的表現，而且真的很漂亮很清楚，而且色彩都鮮豔，很吸引人。但其實整個比賽你剛才都講啊，讀完頭先都話，即係有好多人去參加比賽。其實喺呢一個比賽入邊，你會唔會見到啊？我哋嘅後生仔啊，呢邊去教人啦，咁所以其實佢哋有啲能力嘅。但係最重要咧，反而係點樣透過網上一個比較互動較少嘅空間咧，能夠展示佢一啲能力。咁呢個反而佢個創意就擺咗喺度啦。可能疫情底下，過往佢哋面對面教嘅，但係而家反而係一個課程，係一個教學嘅過程。咁所以呢個位咧就縮加咗咧青少年一啲嘅創意。我覺得啲創意咧，其實我睇啲節目裏面都講過唔少次，其實有少少係逼出嚟，即係逼啲網絡啊嘛，成日話喺疫情底下大家出唔到街，嬉呢或者要揾咗好多嘅網上見到啦，大家有好多揾到好多種無數咁多種自娛嘅方法啦，點樣可以令自己有啲趣味啦，或者而家教學方面咧，亦都有啲新嘅方法、新嘅諗頭出嚟。咁好啦，咁譬如話呢一個比賽完結咗啦，亦都有優勝者啦。咁完咗之後會唔會俾翻啲跟進嘅工作俾啲咁樣嘅參賽者、得獎者咁樣？會啊，正如頭先所講嘅比賽，我哋都係想支援青年人啦。咁尤其是可能我哋都見到幾多青年人其實都想咧去從事可能教育啊，或者網上教學啊，或者導師嘅工作。咁所以我哋咧呢十強咧，我哋都會希望能夠推出十大嘅網上教學嘅課程啦。咁無論係網上或者咧喺實體上面，我哋都希望可以推薦佢哋。在我哋可能其他嘅平台或者中心嗰度去實體教學嘅，咁長遠睇咧，其實我哋都希望咧就能夠支援到呢類嘅自由工作者啦，或者呢類導師，希望咧唔單止擴大佢嘅網絡啦，咁可能喺工作上面，可能佢遇到好多困難，我哋都希望可以即係藉此呢個機會可以擴大網絡同埋支援佢哋咯。我相信其實參賽者在這個比賽入面，無論得不得獎都好，都得獎到很多。其實你們兩位自己親身經驗，你們教不同的範疇，一個是體育，一個是藝術方面，其實對你來說，對比以往，你會不會說透過這個比賽之後，你更多的可能增長，還是有些什麼體驗？阿布先說。我覺得更加善用科技，因為點樣去將佢舉世無遺咁樣拍俾人哋睇，同埋你除咗人哋睇你嘅動作，你要盡量用言語去解釋到佢哋明白，因為佢冇得即時問問題，或者大家又怕醜，唔敢問問題，你就要令到佢盡快去掌握到個技巧出嚟。我見到你都即係睇你個片啦，即係話聽你個 voice over 都聽到話，如果係就有啲咩問題就喺下面留言啦。我諗呢啲都係話增加嗰、那個。嗰個 interaction 嗰個互動嘅一個方法之一。咁我 Kevin 咧？咁我
最主要都覺得個互動性啦，因為我哋即係譬如教佢哋玩踢毽啦，咁其實即係好針對個互動性要好強嘅。咁但係其實隔住個 mon 真係好難做到呢件事啦。同埋我以往最多都係可能拍條片俾佢睇，咁其實未必有 feedback 啦。咁但係而家咧就基本上你唔俾翻 feedback 我咧，其實我係唔知道你嘅進度去到邊度啦。咁所以其實喺無論係直播形式啦，定係拍片啦，其實都好希望佢哋係俾翻少少feedback 我啦，或者會 send 翻佢哋條片俾我睇，甚至係直播期間咧真係會同我對話嘅。咁呢樣嘢就令即係呢個網上教學嘅時候，令到我會諗好多方法，點樣去令到佢哋去回應我咁樣咯。咁但係會唔會同平時嗰個教學咧，即係要花更多嘅心機去即係做呢一個網上版？其實會㗎，因為尤其是譬如如果實體啦，其實佢周圍嘅環境未必可以好影響到佢，但係其實佢屋企有好多誘惑，令到佢咧未必專注到喺外面。咁所以咧就要不斷去喺度捉佢哋嘅車 attention 啊，咁樣係啦，咁就係再會有好多唔同嘅遊戲，希望就吸引到佢哋。都係我覺得邊一步下一步點樣去都唔耐喎。如果以你講真係好熟熟嘅。不過咁講啦，我又覺得即係譬如話，即使疫情過去咗之後咧，其實偷吸到啲嘢煮嘢食就上去啦。另外一樣係教學方法，有個做從事教育嘅朋友咧就講笑咁講。以後相信學生都不會學文化，因為我們老師們已經完全掌握在網上教學的方法。好了，譬如說你我們譬如青年來過的報告，會不會繼續，即使疫情過去，會不會想繼續就是推廣這個網上教學的，會不會再在這裡花多些功夫呢？其實當初舉辦這個比賽，正正就是相信職務的間隔後，這個教學都應該是，一定是一個趨勢。それなら、一緒に法事を探さない？この森とキズメルの仲間を助けるために。我哋都希望能夠開展一啲網上教學嘅平台，咁令到無論教育學科，其實一方面支援到青年人，另一方面亦都即係個受眾亦都可以好廣好闊咯，唔單止係小朋友、成人呢啲嘅學習，我哋嘅長遠嘅過程咯。所以網上教學一定係一個大趨勢。咁而家係咪都即係恆常搞啦？甚至如果講話出年再搞啦，有冇啲咩説話或者建議覺得啊？如果你參賽嘅話，最好咧就係要即係攞走呢啲貼紙，咁你就啊～贏啦！咁有冇咧？我估最緊要係除咗本身青年帶住一啲技能啦、創意之外咧，另外就要掌握一個科技嗰個平台咯。即係好短時間，我哋可能學識咗某一啲嘅網上，但我相信隨住越發展嘅時候咧，其實一定有好多唔同嘅一啲可能係平台又好，其實可以幫助到青年人咧去發揮佢嘅創意，同埋喺教學上面咧係更加容易去令到人哋去掌握嘅。咁所以呢啲都係重要嘅。咁另外咧，評審都有提到嘅，即係日後嗰個網上教學唔一定係單單網上或者係單單地上，反而係兩者之間咧可能深嘅差異。咁呢一啲地方咧都可以幫助到嗰個佢哋個生意繼續去營運咯。咁地上嘅即係重要性咧，嗰互動或者嗰個係啊，この森の問題は。因為網上教學之後咧，我做咗一段之前一直都冇。お願いだから無茶をしないで。會同佢哋分析一啲比賽嘅心態。咁以往咧，我一路。同佢哋做實體教學，主要針對佢哋技術為多嘅。キズメルにもしものことがあったら、賽事一啲嘅攻防戰術嘅時候咧，其實好少去做到。咁我就做咗呢件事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可以去諗多啲嘅實體忽略咗嘅嘢。ここまで二人を困らせるとは思わなくてな。做完之後兼備咁去做咧，咁就會儘管去試咗先啦。就算輸咗都唔係一個big deal嚟嘅，所以就諗多嘢就去做咗先。我覺得呢個心態好好，即係你話要擺喺網上教學，二人が無事ならそれでいい。範疇學習好。事業都好啦，只要自己嘅心態咧，我都想。そなたから思われていることを自覺することにしよう。繼續努力做好網上教學啦。好啦，今晚呢個日常八點半時間差唔多，聽晚再見，拜拜。ところで、さっきの魔獣、体が光っていたと思うんだが、あの光は。これで2個目だね。精霊の魂だったな。大丈夫、諦めなければ見つかる。そうだろ。うん、探しに行こう。聽でも聽得多。祭壇ってこれよね。形が前に見たものと同じだし。音樂是一種不需要依靠言語亦能夠溝通的方法，
亦都可以作為一個橋梁，令我哋從玩樂器嘅聲量、速度等等去了解自己嘅心情狀況同感受。咁到底音樂治療係點樣嘅呢？今集就由我公子業講個答案俾你知。記住留意日常八點半啦。私の力をそなたたちに託そう。悪しき樹木の妖魔の二人とも、よければ野営地に来ないか。食事を一緒にと思っているのは。森林に囲まれた野営地のお風呂ってすごく癒される感じがするの。独自快乐，由文字工作者同大家一齐走进。気に入ったのなら、いつでも入りに来。同步直播。アスナにも背中を流してもらって。大电影嘅主要场景，啲线条干净利落，啲浮雕靓到不得了啊！呢座超过2000年历史嘅古城，埋藏住啲咩建筑艺术咧？古代超级工程师佩特拉。星期二晚9:30，港台电视30日。美しいな、人族の娘の肌は。驚くほどに柔らかで白い。そんなにつっつかないでよ、もう。キズメルこそすごく綺麗だよ。お肌に張りがあって、ツヤツヤしているし。そうか、他者と比べたことがないものでな。ほら、こんなにツルツル。くすぐったい。ねえ、背中を流してあげるよ。さっき言ってたでしょ。すまないな。では頼むよ。どう？強すぎない？大丈夫、ちょうどいい加減だ。思い出すな。え、妹さんは？今は故郷で薬師になるための勉強をしている。できた子で毎日よく頑張っているよ。そうなんだ。キズメルみたいな人がお姉さんだったら素敵だよね。優しくて強くて、みんなを守る。いい湯だったな。じゃあ今度は君が入ってくる。では食堂に向かおう。キズメル様、どうした？実は森の祭壇から宝珠が持ち去られた件についてなのですが、こやつが白状したのです。自分がやったと。何？なんと詫びればよいのか。私はあの祭壇にあった宝珠を盗み、ここに出入りする商人に売ったのです。すべては出来心でした。どうぞ、新型冠狀病毒嘅疫情嘅最新發展啦，全港嘅學校咧係會延長嗰個停課嘅安排。最近こやつの羽振りが良く、それなのに思い詰めた様子を見せるので怪しんでいたのですが、まさか宝珠を持ち去っていたとは。上官である私の管理不行き届きでございます。申し訳ありませんでした。私は森がこのような事態になるとは思ってもみず。処分は拠点に戻り次第下されるだろう。今はお前の職務を果たせ。みんなへの償いのためにも。キズメル様、申し訳ございません。起きてしまったことは仕方がない。さあ持ち場に戻るんだ。食事だったな。今日我就会同呢位 partner 去夹 band， 咁咧我就负责弹琴。不如你都介绍下你自己弹咩乐器，同埋你叫咩名啦。好啊，我叫陶谦。今日我就会负责弹 ukulele。吓？咦系，今日弹咩歌啊？今日咪弹洗手歌咯。好啦，小朋友，我哋而家就即刻开始啦。一、二。
キリト、散歩か？お世辞を言っても何も出ないぞ。そういえば、一つ気になっていたことがあるんだが、初めて出会った時からそなたらは私の名前を呼んでいたな。私はあの時名乗ってはいなかったはずだが、知っていた？誰か見回りの兵士にでも名前を聞いたということか。助けてくれる理由をただ助けたいからと、そう言っていたな。欧洲的小红甲蝶，今でこそ私もそなたらを信頼し守りたいという思いがある。原来目的点解可以飞得咁快，飞得咁远嘅咧？私は好き。大千世界小红甲蝶，星期五晚九点半，港台电视三十一。面白いやつだな。はぐらかされたみたいだが、気分は悪くない。そう言ってもらえて嬉しいぞ。わかるさ、お前の言葉が虚言ではないことくらい。ずいぶん長く引き止めてしまったな。以下节目部分内容涉及成人情节及不当行为，敬请家长留意。